劍，少林劍咧有顧名思義都係大開大合嗰啲動作，華麗同埋好靚嘅，咁可以細心欣賞。朝天燈，小朋友學都未必學得到嘅喎，一定要有個慧根先學得到嘅。拋劍、接劍、舞劍花、原地轉、愛擺蓮，動作好華麗啊！一字馬。咁黃師傅儲咗好多年嘅功架，喺唔同嘅場合都可以打到，台大台細都有咁嘅水準，非常唔簡單。到嚟。掌聲，打得好犀利啊！功架十足。好，跟住。